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周同學，今日嚟到咗火炬開發區中澳和悅春府呢個項目呢，我哋去探一探呢個盤究竟係咩回事。喂，呢個盤呢，聽講呢有香港嘅直通巴士可以直接翻去香港嘅。大家睇翻啦，嗰個買票嘅嗰個指引嘅，包括咗有深圳灣嘅口岸咯，同埋屯門啦，同埋荃灣同埋沙田嘅。咁啊，呢度咧翻香港咧就方便啦。除咗頭先講香港嘅直通大巴以外咧，嗱，大家睇翻啦，呢度嘅交通咧尚算 OK 啦嚇，有我哋嘅客運碼頭啦，同埋高鐵站啦，同埋有地鐵站咧就喺前面少少嘅，交通出行咧又多樣化嘅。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小區屋苑嘅花園園林啦。嗱，大家睇翻啦，成個花園園林咧就好似公園咁嘅。呢個咧係實景嘅園林嚟嘅嚇。喂，睇翻成個屋苑嘅樓間距咧，睇見都 OK 喎。最遠嘅有成100米嘅現景現樓啊！我哋而家上去睇樣板間。108平方咧，居然做到4房啊！嚇，喂，你有冇睇啊？呢度咧係2樓嘅樣板間。嗱，大家睇翻咧，採光咧非常之 OK 嘅。咁個陽台咧，佢係延伸咗，佢係贈送一半嘅。咁啊，連到另外一間房入邊啦嚇，係可以做到咧就南北對流嘅，嗰啲通風效果都 OK 啊！佢每一間房咧都確保到佢嘅採光面啦，同埋通風效果啦嚇。4間房咁啊，2個衛生間，咁呢個係套間嚟㗎啦，一樣係對流啦啊，都 OK 嘅。嗱，大家睇翻佢嘅裝修標準啦，佢做晒嘅樣板出嚟嘅。咁啊，我哋講係批灰啦，佢係批3次灰，跟住咧再打磨，跟住再油3片嗰啲面漆嘅。睇翻地面咧嗱，都可以展示出嚟嘅，佢嗰個裝修嘅嗰個質量係嘛？包括咗有我哋講水泥嘅爪平啦，跟住啲砂漿啦咁樣。嗱，再睇翻入邊啦，廁所咧佢都做咗一個裝修嗰個展示嘅，包括咗我哋嘅地漏啦，同埋衛生間嘅防水層同埋嗰個架空層咧，全部展示出嚟嘅。咁咧裝修嘅質量嚟講咧，睇相咧都還 OK 嘅。睇翻屋苑嘅園林嚟講咧，就好似喺公園入邊咁啦，係俾人感覺非常之舒適咯。再睇翻裝修嘅質量嚟講啦，因為佢展示咗出嚟係唔錯嘅。咁呢期視頻咧到呢度，下一期視頻咧再見。